我發現身邊搵到錢嘅人，全部都好識講嘢，唔係因為生得靚，而係同佢哋傾偈真係好舒服。分享3個我觀察到佢哋溝通嘅小技巧。第一，學識幫人做決定，而唔係俾難題人哋啊。好多人習慣啦，就會問你覺得點，又或者你去邊度食嘢。其實咁樣嘅問法咧係好耗對方嘅努力噶。嗱，你可以試下咁樣改。等陣間我哋一齊去食嘢，你想食法國嘢啊，定係日本嘢啊？咁樣問就可以幫對方慳咗好多時間，自然同佢嘅相處就更加舒服啦。第二個，將你變成我哋。當你指出問題咁樣講，你呢度做得唔好，對方就覺得你好有攻擊性。但如果我哋咁樣講，不如我哋一齊調整下佢啊，咁對方咧就會感覺更加舒服啦，而且效果都會更加好啊。嗱，一隻字嘅差別啦，你就會從對立面企到佢嘅身邊啦。男人又好，客戶都好啦，其實大家都好受落呢套噶。第三，人際交往難免都會有摩擦噶。當你批評咗人之後啦，記得要補翻句讚美嘅說話。雖然你今個月啦達唔到業績，但係我知道你喺過程入邊咧已經盡咗力噶啦，辛苦晒你啦。嗱，當你學識咗好好溝通嘅時候，你會發覺身邊就會有好多人不自覺咁樣去幫助你噶啦。